大家好，歡迎嚟到 TechNet TV，我係 Andy，我係 Danny。係啦，咁 Tech Days 2012咧，好快就會嚟到喎，喺3月5至7號嗰度。咁其實咧而家已經可以上網係去做呢個登記啦。咁今次咧，如果係我係一個 developer 嘅話，嚟到 Tech Days 啊，你有啲乜嘢嘢聽咧，Danny？ developer 就梗係同我講啦。嗱，今次咧我哋 developer 嘅 story 咧就好全面嘅。咁首先咧，我哋就會講翻我哋嘅 developer tools 咧點樣去同我哋呢個 application lifecycle management 去做一個整合嘅。咁再加上咧，其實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 platform 噶嘛。嗱，呢輪出咗 Kinect for Windows 啦，雖然香港未出晒，咁但係外國啊或者以前大家用過 Beta SDK 都有啦，我哋會 Windows Phone 啦，我哋嘅 service 啦，甚至乎我哋 cloud 上面嘅 Azure platform 等等，呢啲全部都係可以我哋喺 DevTools 上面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哋嘅 session 全部其實都會包括咗呢度嘅 development 嘅元素嘅。嗱，咁再其實多少少 preview 啦，我哋 Visual Studio 嘅下一個 version VS11咧，其實就嚟出㗎啦喎。咁我哋都會喺我哋啲 session 入邊提過，咁俾個 roadmap 大家睇下嘅，咁大家都可以知道遙遠點樣做。咁嚟緊咧，其實我哋下一個 version 嘅 Windows 咧，都可以用新版本嘅 Visual Studio 嚟到去寫 application 喎。係啊，講得冇錯啊。其實我哋喺 Tech Days 嘅 breakout session 入邊都會有啲 Windows 8嘅 session 嘅。咁講嗰個咧，其實都會係大家見慣見熟啊 Ryan 同我啊咁啦。咁所以咧，大家多多嚟捧場咯喎。係啦，咁如果未登記嘅話咧，就快啲上網登記參加 Tech Days 2012啦。拜拜。